好，又翻嚟啦，大家，又嚟到香港藝術搜索頻道嘅時間。咁繼續問翻阿羅文樂先生啦。誒、其實咧，今次嘅訪問咧，就想問下一個藝術家，即係佢咧有咗自己嘅一個家庭生活之後咧，就間唔中咧會出門就離開咗香港，離開咗自己屋企嘅家庭，然之後咧就去做一個藝術嘅活動啊交流咁樣。咁想睇下呢個情況咧對個屋企啊啲關係個影響，同埋你會點樣去到即係可能又唔係補償，即係點樣可以將件事令到冇麻煩咁樣啦，可能係。好麻煩。麻煩其實反而我諗係工作上。工作上因為好多時間上嘅配合，同埋有啲工作嘅，即係啲工作嘅嚟臨呢，其實就真係一啲機遇嚟㗎嘛。咁其實有陣時就會 miss 咗啲工作上嘅嘢。咁當然本身呢啲藝術交流活動其實本身都有機遇嚟嘅。咁要平衡咯。咁譬如呢次嗰個時間上面嗰個配合同埋嗰個取捨，其實就係一個要考慮嘅嘢。如果你話屋企嚟講，其實我現階段呢就冇話 CNG 嗰邊咁麻煩。咁因為呢，佢就有2個小朋友，即係就比較困身啲明顯。咁我哋都仲叫做兩口子咁樣啦。咁就心態上就我諗會少似當我係公幹咯。咁就其實事實上都某程度上呢個描述係容易令人明白嘅。咁佢咪亦都睇下有冇假期可以遷就到，就可能會過嚟就係當探下同埋嚟玩下咁咯。咁用呢個節奏去做，我個情況係覺得 OK 嘅。我諗呢樣嘢，但係就唔係放諸四海皆啱嘅。咁呢個都值得探討其實，因為咧都好多藝術家其實知道咧就都飛嚟飛去啊。咁啊又有個屋企啊咁樣。咁到底呢嗰種家庭狀態係一種咩存在嚟嘅咧？喺個社會度，咁我諗都得意嘅。都得意呢個。明白，因為譬如一個家庭啦，譬如其中一個主要成員出咗去做嘢，咁好多時咧都係喺一啲做生意嘅一啲家庭啊，或者做生意嘅情況底下會做啦，即係出去公幹啊咁樣。咁我哋呢啲就有啲奇怪喎，譬如好似你咁啦。一去就可能係數以月計喎，唔係話3兩個禮拜就搞得掂。咁如果去得多呢啲情況，或者經過呢次之後，遲啲譬如1、2年之後又嚟一劑半年嘅咁你又會點取捨呢？你會都要睇下當時嘅情況點樣啦。譬如如果好似 CNG 咁樣嘅，突然間會有2個嘅，咁其實都唔係，都冇乜得選擇嘅根本上。你冇得選擇嘅，你一定係屋企為先㗎啦。即係我唔知其實即係個人嘅選擇嚟嘅，咁你可以飛嘅。但係如果你話真係啱啱有2個，冇乜得揀嘅。係咯。呢啲位我諗船到橋頭，你自然會諗得通嘅。係啊。睇下個程度係點咯。可能2年後係只係嚟2個禮拜，咁有可能得嘅。數以月計嘅情況，我諗即係都睇下係咩 project 啦，同埋係一件咩事啦。如果真係有一個千載難逢嘅機會，係我又覺得呢樣嘢係可以斟酌嘅。因為如果你真係去到某個程度，你一個咁樣嘅機遇呢，我相信嗰個
budget 上面，或者你點樣去控制嗰個來往飛往翻香港探親嗰樣嘢係應該要有得傾嘅。呢樣嘢好自然嘅啫，我即係等於你做嘢，咁、你都會同公司傾。我其實幾時可以翻香港一次啊？我哋呢啲我諗係唔關做唔做藝術事，而係工作嗰個條件嘅談判嚟嘅。係。咁呢度就有，所以有少少關鍵性嘅就係係譬如處於一個新婚嘅狀態啦，或者處於咁啱有小朋友嘅狀態，咁你會覺得會唔會都係一個幾大嘅一個考慮因素呢？如果結咗婚，哇20年嘅都唔緊要啦，可能。都唔係嘅，我諗睇翻真係要睇翻對 couples 點諗，即係個 pair 人點諗。係啊，你冇喎，你始終有啲人係可以好瀟灑嘅喎。係咯，呢個好難講。咁其實應該問林東鵬。咁我諗呢樣嘢就係要平衡啦，自己。個平衡點唔係一個公用嘅準則，而係佢哋自己屋企內部所謂傾掂啊，自己諗清楚。譬如我咁樣，我覺得我會覺得，譬如你頭先講兩個情況，一個係新婚，一個係有咗小朋友，啱啱有咗小朋友。啱啱有咗小朋友，我覺得比較難會走開啲。自己都唔會太想走開，老實講。咁呢個就係一個判斷咯。即係都係咯，都係會做一啲咁嘅判斷。當然新婚都係唔捨得啦。係，如果即係咁講即係之前咁講啦，林東鵬都即將會過嚟美國，都有數以月計喎，都係。係啊。係啊，你覺得建唔建議我哋翻到香港之後都訪問下佢呢？你唔係話要問程展緯、白雙全、林東鵬？係喎。應該問埋周俊輝咁樣一干人啦，不過周俊輝就算吧啦。係。好。即係問晒呢啲飛嚟飛去嘅，我諗。好啊！都做一個系列咁樣都幾得意。係啊。好啊！今次唔該晒阿羅文樂先生啊，接受我哋呢個訪問，唔該晒。